贏在起跑線。好，翻嚟咁啊！網上面有人問下頭先第二場咧通勝點睇下？我頭先啱啱熄咪就大家喺度講緊就直通勝，因為其實上次睇佢即係騎咗即係鬥落去咧，都跑到第二。今次我覺得即係都有機會，不過唯一一樣嘢大家可能唔中意就係由雷神變咗韋達13少咁。但係我睇聽日方啲馬咧，即係排咗都幾強陣，所以都值得留意一下呢隻馬。金剛獸點睇？有人另一位朋友問。呢隻我上次我覺得喺，因為上次已經有人開始提㗎啦。上次賺得好緊要，但係翻嚟都輸嘅，輸俾出邊追嗰啲，咁隻馬都係能力有限。我覺得今聽日跑 B 跑道都係照放啦，放咗睇下捱到幾多。隻馬都唔係啲咩特別突出嘅馬，咁我就麻麻地啦。咁啊，不過如果中意各有心水，又冇乜所謂啲5班賽事。咁啊，第3場就好少少啦，4班有650米，咁啊，Nick你自己又有我又帶咗隻熱門俾大家，我希望唔好做一個唔受歡迎嘅嘉賓。唔緊要嘅。咁就第3場我中意隻1號奇珍嘅。哦，OK。咁我就準備咗嗰段片俾大家睇，應該第128場。即係上一場。係啦，128嗰場嘅。奇珍唔該。係啦。初落4班啊呢隻馬。係啦，咁上次3班比賽，今次落4班，咁啊大家睇一睇上次嗰個比賽，咁。值得提嘅呢場有咩馬？阿斯力你講講。白白地3奇珍而家又見唔到嘅，前面放嗰啲就應該係加州再遇啊嗰啲啦。咁啊，而家留喺尾二嗰隻係奇珍啦。其實同場咧當日有澤大大啊，同埋怪獸家長，仲有隻麒麟泳。咁啊分別即係1、2、3名嘅。咁啊大家依家睇到應該隻澤大大咧就喺中間嘅位置度啦。澤大大橙衫啦。係啦，咁應該喺中間外欄嗰個馬騎緊嗰度啦。咁而怪獸家長亦都係同差唔多位置。咁啊嗰隻奇珍咧就應該喺後邊，依家開始上緊嚟啦。喺尾二位置，而家帶頭嗰隻咧就係嗰隻傲飛星嚟，冇記錯。係啦，咁嘅。跟住嗰隻步步得就擺第2位啦，咁一路留到最後。咁呢隻奇珍咧有一個特色就係佢成日咧都係放棄前段跑，咁啊入到直路咧永遠飛出外檔。嗱呢場又係嗱，嗰隻澤大大就喺中間啦，外欄就係外邊中間位置。咁而隻怪獸家長咧就喺埋少少嘅位置啦。咁依家其實睇到隻奇珍咧就仲同嗰個怪獸家長距離幾個馬位度，咁大家留意緊一路，其實呢隻馬同怪獸家長咧，其實保持緊幾個距離，咁一路其實個追勢咧都係未停嘅。你大家睇住保持翻個距離咧，都係咁樣。咁大家睇到之後，澤大大當然未出啦。咁但係怪獸家長之後星期日跑，即係大家知道幾輕鬆。咁呢隻馬嗰個追勢同佢保持個距離，其實嗰隻馬兩個即係其實差唔多速度。我相信呢隻馬落到4班係好大機會。仲要雷神。係啦，級數一定高㗎啦，所以你講呢隻我都同意嘅嘢，即係熱門有啲理由。雖然我就好怕追一啲未開齋嘅馬，咁但係呢場賽事水準咧係高嘅，咁加埋個莫雷拉又即係當佢假設性騎高少少啦，咁又可以即係信啦。咁啊，唯一係個磅唔同咗咯，上次就輕磅，今次就重磅。因為呢一場馬，我覺得都係冇乜對手。即係如果你話即係好強嘅對手又冇咩，你較為好少少嗰隻都係由心出發。你覺得即係呢隻馬點啊？係啦，咁我覺得由心出發，我都覺得有機會。不過我想再睇一睇上次，其實前一次我同即係朋友同傾過隻財政大臣嘅。其實上次就表現就麻麻地，但係再前一次嗰場就即係其實佢跑落去都唔差，跑到第5翻嚟。咁我想再睇多次，有冇機會呢個情況？即係留意多一次呢？係啦，留意多一次呢隻馬。好啊，有一檔就冇乜所謂嘅呢啲馬。不過隻馬我就唔係睇到咁高嘅，因為喺紐西蘭都係贏場處女馬賽事，咁呢啲馬都喺4班等下機會咁啦。不過冷腳又唔怕拖嘅。係啊。同埋頭先又有人問嗰隻威震天，咁我又想，唔係因為呢隻我比較難去評估嘅，因為佢未跑過谷草，咁佢最長都係跑到沙田1400，咁但係其實我姑且攞佢前一仗，佢前一仗就係跑沙田1400噶嘛，嗰一場佢係今季初出，咁咧佢咧就其實佢大家睇翻啦，佢沿途嘅走位咧其實同嗰隻駿馬喬楚咧其實係一樣嘅。咁咧，你最後亦都同嗰個駿馬喬楚咧差唔多位翻嚟，可能落後咗一個馬位度啦。咁如果我睇翻你駿馬喬楚，即係佢係
好似即係佢係有表現嘅，再出我印象係，即係可以上到名嘅。如果你攞嗰場咁嘅水準計，而佢即係威震天本身又係初出嘅，咁其實我覺得佢又 OK 嘅喎，即係呢隻馬。咁所以你上次大家都睇到，佢一轉去泥地有飛啊，即係無厘頭有飛。之前仲係一隻99倍馬，因為點解咧？上次即刻19倍啦。呢隻係美國馬嚟嘅，有好多人咧睺住啲泥地啊，睺啲美國馬。咁呢隻咁但係你都要你之前嗰仗有啲表現先得㗎。都有少少，佢唔係好。即係所以我話佢。即係前一仗其實係 OK 嘅走勢，如果初出嚟講，仲要跑1400，咁所以其實我睇法咧就係，如果你買三重彩啊4連玩啲，其實可以拖一拖嘅呢次。你如果睇翻佢上次泥地短途嗰場咧，就好好走勢嘅啫。咁啊，都有少少露咗光啊。咁今次擺翻去法國高1650啊，搞啲乜咧？我睇咧可能輸翻一兩場先，然之後啊再等未來可能一兩場跑翻泥地1650，你又要睇下呢一隻馬，呢隻馬都唔係曳嘢嚟嘅都。咁另外有人問嗰隻太皇英，咁佢太皇英佢上次喺贏咗5班啦，贏沙田1600，咁呢次升上嚟4班咁點咧？咁其實如果你睇翻佢上一次喺5班贏咧，其實佢係有啲難度嘅，因為嗰一日係不利後追嘅，佢可以後追贏到，咁其實你一定要加佢少少難度分嘅。但係問題係你只不過係贏一隻處女馬索料起，一條頸。咁我暫時我又睇唔到你有4班嘅水準喎。我頂籠係話你5班頂嘅啫。咁我嘗試下再睇翻佢上季佢喺4班嘅表現啦。佢上季喺4班其實佢跑過谷咗650米嘅，即係最後嗰一鋪我講。其實大家要留意下上季尾嘅太皇英咧，其實你睇到佢已經係進入咗狀態嘅。佢枕住咧可以上名，或者就算輸都好近嘅，可能輸2個馬位咁樣。其實你睇到隻馬咧係進入咗狀態嘅，但係佢喺個4班度只可以止於接近。咁你去到季尾跑個場谷咗650，你喺個 fit 嘅狀態之下，你都要輸唔知5個馬位嘅。咁其實我而家咁樣睇你呢次上翻嚟4班又跑翻個谷咗650，其實我唔覺得你會夠抽咯。你俾我睇法就嚇。因為你真係未證明過俾我睇，我就有少少睇好嘅因素，都唔係話好有信心。不過因為呢啲歐洲馬咧，有陣時一開咗竅咧，又平棒棒又會上翻嚟嘅。譬如嗰啲罕曾見啦，咁隻馬一縮短一突即係可以嘅，一兩鋪咁啦。咁你又估唔到隻馬會好翻幾多？但係問題佢上一鋪都只不過做緊一個5班頂嘅水準，咁所以我都係有保留。計賽績就只係5班 winner 㗎啦，喺4班冇乜着數㗎。咁有人問星力得唔得啊？星力仲達好中意啊，因為其實星力長期都中意呢隻馬，我知道。唔係因為上一次咧，我記得佢好似跑私家3欄啊，嗰日個私家3欄咧係好不利追嘅，即使星力係一隻咁好後勁嘅馬，其實我睇佢都因為嗰日個場地實在太唔利追啊，我記得係，所以佢都搞唔掂。咁你其實今日呢個即係聽日嗰條欄，其實我先都講過啦。其實最近2次嘅記錄咧都係嚟外邊冚上嚟嘅。其實照計咧就會啱佢個跑法嘅，啱星力呢個跑法嘅。咁都仲要減7磅。好，咁啊，都講咗咁多啦。咁啊，包裝勝仗照計隻馬咧都係喺啲愛爾蘭啲2歲嘅賽績唔係好叻，隻馬我睇都係要等啲適應咧。隻馬都開始近緊咁啊，我唔敢即係排除呢隻馬會跑得近嘅，咁啊，但係加個12檔加埋黎海榮，好似冇乜信心咁樣。呢啲馬，但係又唔知佢點搞啊。咁啊，另一隻就星龍，上次係突如其來跑下第3咁啊，夾硬有啲飛。但係上次嗰個第3就輸俾太陽旺旺，我就唔係睇到咁高，因為覺得佢個第3有少少人氣我取嘅咁啊。海區嚟㗎，太陽旺旺。係啊，咁嗰場你都唔會拖到。啱啱個輸晒啦！之前贏太陽旺旺啲錢都輸晒。唔好講呢啲，聽晚嚟㗎。好啦，落第4場啦。第4場我中意嗰隻大型來啊。咁呢隻馬都上季初出嗰鋪咧，都已經係贏沙田1200啦。隻馬大型來係你對制比賽嘅馬膽嚟㗎。冇錯，對制比賽馬膽加。我要買10蚊支持咯喎。你買10蚊支持啦。我永遠都支持啊。我知你都好有力咁樣支持我嘅。嗱，睇下大型來上季喺化育谷點跑啦。嗰場馬如果你睇嗰個賽績水準咧就高嘅，因為咧前邊嗰啲咧萬事恩啊、月影啊嗰啲馬咧就嘅水準啊，梗係高啦。咁啊加埋呢隻大型來咧，上季初出已經喺4班沙田1200用潘頓喺外檔有一攝埋欄咧，跟住就贏翻嚟嘅。咁加分之後上咗3班咧，隻馬跑過幾場咧都係入咗2次位置，呢次係其中之一，就喺化育谷3班嘅
1200嗰度孭個輕磅就入位嘅，咁啊輸俾隻月影同埋慷慨寶。咁隻馬咧如果你睇翻片咧，就一路守住條內欄都幾慳位嘅，咁翻到嚟咧都同一啲幾有能力嘅馬跑得好啦。出邊就鋪旺啦，慷慨寶啦，前邊係月影啦，咁呢度都個追勢都好嘅。咁如果你睇翻第4場聽日呢一場馬咧，下邊嗰紮馬好多馬都係啲4班底5班頂嘅馬嚟嘅，咁所以呢一隻大型來咧，聽日跑4班咧，我覺得嗰個級數咧係賺得幾緊要嘅，咁加埋有10幾倍，我覺得個半冷門係幾值一搏嘅。咁啊，大家就可能會睇住個10檔，唔知佢點跑，但係我唔擔心呢隻馬嗰個前速擺唔到喺前面走，因為呢場馬咧，你話有邊啲好多快馬喺前邊會同佢搶咧，我又睇唔到有邊一隻。咁啊，大型來加上咧。季前試嗰個泥閘咧，都見到隻馬咧出閘嗰個反應都唔錯。我估咧，即係如果佢要搏嘅話，呢一場馬咧，奇寶敦咧出閘積極少少咧，會走到喺前邊咧。呢隻馬係有半冷機會嘅，咁啊睇下佢啦。咁另外就大熱門嗰隻全勝姿態就估唔到熱得咁緊要。咁但係上次贏嗰場4班咧，佢都係贏一啲比較我唔係睇到咁叻嘅對手。一隻嗰隻叫確威龍。咁呢隻係點解會熱到2倍咧？有冇放加莫雷拉咁一定係呢個結局㗎，一定係即係等。即係而家都係追配搭嘅啫。即係你諗下，如果你第2場啊，莫雷拉繼續騎通勝，咁咪通勝熱咯，即係肯定係。佢而家莫雷拉唔騎，咪變咗納德堡熱咁解啫嘛。係咪先？但係你怕唔怕啲大型來好似今季初出喎？哦，佢上季初出都係贏㗎，佢又係等到11月中跑嘅。其實個部署好似喎，我覺得大型來同上季佢都係等咗好耐，等4班4班係。即係隨時可以喐手得㗎啦，不過你今場最好就有個賠率啊嘛。呢啲馬如果即係跑開嘅熱過身嘅，可能近過1-2鋪，得翻4-5倍都唔抵搏。咁你而家咁冷，可能都係搏佢初出呢一樣嘢啦。亨利好似有啲好嘢喎，係嘛？就係咁嘅。頭先喺網上面有人問咧，嗰隻領起風，佢問4班夠唔夠抽？咁其實呢隻馬咧，我初頭咧，我琴晚或者今日喺度刨馬嗰時咧，我都刨唔到㗎，即係走漏眼應該咁講啊。所以我出 tips 咧，我冇呢隻領起風。但係頭先有人咁問，我又再仔細睇下啲片啊，或者抄下啲記錄啊，嗰樣嘢睇下，我就越刨越覺得呢隻好啊，淨好嘅程度係甚至我聽日想攞嚟賭㗎。咁個原因係點咧？咁嗰位網友就問我4班夠唔夠啊嘛？咁我就即係解釋下先啦。其實呢個領起風佢今季未跑4班嘅，佢都係跑5班啫嘛。咁如果你睇下佢4班夠唔夠，你可以睇翻佢上季其實佢最近嗰次跑4班嘅谷草1200米咧，就係個總場次679。其實你大家攞呢場679咧做一個指標啦。你首先你要明白呢隻領起風咧上季得3歲，出親都輸嘅，好明顯咧幕後根本就未用呢隻馬嘅3歲馬。我睇亦都冇諗住用嘅，但係呢隻領起風喺呢場679嗰度咧，嗱我首先又要講下679嗰一日個場地，佢用黃浩南嘅嗰場就嗰一日係極度不利走外碟嘅，甚至乎2碟都係不利嘅。但係呢一隻領起風咧，佢走咗個3碟，轉彎嗰陣時飛咗出去，飛到轉完個彎咧喺直路飛到最出嘅，係最蝕嗰隻嚟嘅。佢居然咁樣走翻嚟咧，可以輸3個幾馬位，我記得。咁如果你以一隻3歲馬，幕後根本就未谷嘅，純跑翻去天生個底質嚟計咧，其實如果你輸3個幾馬位喺當日嚟講，喺咁不利形勢嚟講咧，其實係非常好嘅賽績嚟嘅，非常好。咁你再睇下，我再同你計一計啦。你呢場驟眼睇落去，呢隻全勝姿態好惡啊！你睇落去大熱門2倍。飛就惡，但係其實你大家可以對比一下，呢隻領起風咧就係咁巧咧，佢嘅上一仗贏馬咧係同呢隻全勝姿態同一日比賽嘅，即係當然唔同場次啦，但係同一晚嘅。咁其實你都可以計到數嘅。嗱呢隻全勝姿態，佢贏馬嘅時間咧係比呢個領起風咧快咗6線嘅。咁但係你唔好忘記呢隻全勝姿態，佢今仗咧比上一仗重咗7磅，而呢隻領起風係升咗班，但係佢輕咗。佢輕到13磅，即係呢度即係等於呢兩隻馬嘅差距拉近咗20磅啊！20磅領起風可唔可以追到呢6線呢？其實係絕對有可能追到嘅喎。咁你仲要咧？頭先我即係屎忽痕啦，我又 check 下徐宇石，因為我見到佢配李寶利咧，即係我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呢隻118磅嘅馬咧真係配李寶利？我 check 過徐宇石咧，其實佢輕磅馬咧今季咧
係絕大部分時間都係揾華將嘅，係極少揾鬼佬嘅。你呢隻118磅，你真係揾到李寶利，佢點解即有啲心思啊？佢一定係我睇佢真係想搏㗎。而綜合咗我頭先個想法咧，即係你上季期喺4班嗰陣時，隻馬都未谷3歲，你已經可以一個好劣勢之下可以輸3個幾馬位。其實我覺得你呢次你而家4歲，同埋你睇到呢隻馬佢而家喺度用緊㗎啦，谷緊㗎啦。其實我覺得佢真係再對比佢同全勝姿態個磅位拉近咗咁多，拉近咗20磅，對比上仗。好啦，呢 part 超咗時啦，我哋一陣翻嚟再講。其實有一抽嘅，我覺得。好。